我留意到呢 Facebook 上面嘅貼文呢，同埋 YouTube 片下邊呢，都有好多網民尖酸刻薄嘅抨擊。呢啲留言通常都係來自香港人，因為佢寫廣東話口語，我咪知佢係香港人咯。點解香港變成咁？點解香港人會變成咁？所謂嘅鍵盤戰士啊，因為你喺網上發言，人哋睇唔到你個樣，唔知道你咩身份，所以你可以匿喺嗰個鍵盤後邊，就寫一啲好惡毒嘅嘢去攻擊人。呢啲言語上嘅攻擊，精神上嘅暴力，網絡欺凌啊，係好傷害別人嘅。當然實體欺凌都係啦，無論係網絡欺凌定係實體嘅欺凌，香港喺呢方面係好嚴重嘅。點解啲人會鍾意抨擊人哋、譴責人哋、批評人哋？因為當你踩低人哋，變相你就可以抬高你自己。踩低人哋等於抬高你自己，咁呢，你就可以提高自我嘅重要感、自我嘅優越感。當人哋係卑劣嘅、低劣嘅，咁你咪係優越嘅咯。人哋係低嘅、係渣嘅，咁你咪係高嘅、係勁嘅咯。咁你係最容易嘅方法，你咩都唔使做，咩都唔需要改變，就可以增強自我感啦，就可以自我感覺良好啦。而通常會咁樣做嘅人呢，都係出於自卑感、自我價值低，覺得自己唔夠人哋叻，咁所以就踩低人哋，抬高自己。但係咁樣做呢，係好傷害人嘅。呢啲咁嘅欺凌行為對於人哋受害者，即係被批評嘅人呢，嗰個傷害係好大、好深遠，影響力好大嘅。如果我哋更有同理心、更有共情嘅能力，我哋就唔會咁樣去傷害人哋啊，攻擊人哋。呢個世界好大嘅，我哋每一方面都有人叻過我哋好難做最叻嗰個。咁要點樣去解決呢個自卑感啊、自我價值低嘅問題？就唔係喺每一方面都要叻過人，而係唔好去比較。我哋天生係有信心，天生係有價值感。你有冇留意 BB 同埋好細個嘅細路仔，佢哋係好有信心嘅呢？佢哋對自己好有信心，唔係因為佢哋讀過書，唔係因為佢哋有好多知識啊、才華啊、技能啊、擅長啲乜嘢，唔係。嗰個信心、價值感唔係來自比較，而係來自我哋嘅本體，我哋嘅本性、本質。本身係有呢樣嘢，但係因為社會教導你，比較，當你同其他人比較，你各方面都會差過人哋，總有人叻過你，
所以你就會有自卑感啦。咁你同啲差過你嘅比較，你咪自大咯，又自大又自卑咯。咁要跳出呢兩者，就係要唔比較，同埋揾翻我哋天生嗰種信心、價值感，揾翻我哋本體嘅品質，去連結翻我哋嘅本質，咁樣先可以解決到自卑感、低自我價值嘅問題。Eckhart Tolle 會話啊，呢啲留言嘅人係痛苦之身留言，睇嘅亦係痛苦之身。咁好可能係嘅，但係我唔想啊，所有嘢都係痛苦之身做嘅，所有衰嘢都係自我做。我唔想妖魔化咗自我啊，痛苦之身。好似啊，你唔需要為你嘅行為負責。冇意識就係罪惡。我哋要變得有意識、有覺知，先至唔會去攻擊其他人，唔會傷害其他人，唔會藉住踩低人哋而抬高自己，去得到一種快感啊！自我感覺良好啊！我哋嘅快樂係唔需要建立喺人哋嘅痛苦之上嘅。我哋見到人哋開心，我哋都開心。呢個先係心智健全嘅快樂，而唔係見到人哋痛苦，你幸災樂禍，覺得開心。今日到此為止，多謝收睇。